年嘅年尾，兇猛嘅年獸都會嚟到呢條村傷害啲人同動物，真係可惡啊！你哋有冇辦法趕走佢啊？大家唔使驚，我已經掌握咗年獸嘅弱點，你哋快啲去攞呢啲嘢返屋企準備啦。年獸就嚟啦，大家快啲準備啦！呢啲嘢一定能夠嚇走年獸嘅。隻年獸向住村口跑去，佢係咪真係被嚇走咗啊？係啊，年獸嘅弱點有3怕：怕紅色、怕火光同埋怕聲響。當佢見到我哋屋企前面掛住紅色嘅桃木板，地下生着火，又聽到村民敲擊物件嘅聲音，就嚇到落荒而逃啦。我哋要打醒精神，避免年獸再嚟襲擊啊！大家都平安啦，恭喜恭喜！估唔到中國傳統最古老、隆重嘅慶祝節日農曆新年，背後隱藏着一個有趣嘅傳說。雖然呢個只係一個傳說，但直到而家都仍然保留住一啲過年嘅習俗。你試下諗下有咩例子？咩話？而家仲有年獸存在？梗係唔係啦！佢哋用嚟趕走年獸嘅紅色桃木板、火光同聲音，逐漸演變為而家貼紅色嘅春聯、揮春同放炮仗。啲人喺年尾成晚唔瞓，演變成而家嘅守歲，即係一家人圍埋一齊傾偈傾通宵。村民第日早上所講嘅恭喜，即係我哋而家喺年初一嗰陣同人講嘅恭喜一樣。呢個傳說對過年嘅習俗影響真不少啊！係啊，另外甲骨文入邊個年字都有收穫嘅意思。喺古代農耕社會裏面，啲人為咗慶祝農作物嘅豐收同埋美好一年嘅過去，都會祭祀神靈，並祈求來年好運。呢個逐漸成為咗一個節日。根據有關記載，早在堯舜時代已經有歡度豐收、喜迎新歲嘅習俗啦。